恭喜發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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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身體健康。喂，大家利是，呸！你口水再講過，個個健康嘅話，冇乜人落嚟咯。你真係，連壽哥，恭喜發財啊！月出場咗啊！喂，炮仗喎，12點過後咁唔玩咗，你唔好信佢哋啊，佢哋唔會執行噶。唔好陣間你瀨嘢嗰時候又翻落嚟咧，叫我同阿 Mr. Yip 啊又投訴啊！而家同佢講聲先，你真係麻煩嘅。我嘛，同阿 Mr. Yip 啊閻羅王講聲啊，阿連壽要上去咗啊！我老子要放假咯，佢要啊，仍然要啊，點算？得咗啦，連壽哥，出場啦吓，好，大家讓開啊，連壽哥要出場咗啦吓，着紅衫嗰個幫我走開，明知連壽哥驚紅色噶嘛，你真係啊，連壽哥，阿婆你咪企喺樹，幫我翻過嚟，你做咩啊？幫手推佢上去，你俾人推啦！你上到去啊，嚇親人噶嘛，衫又唔着件，走開啦！啱我嘛？阿婆點解可以永遠自出自入嘅咧？